正所謂咧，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細賽嘅選手咧，要喺比賽嗰度咧取得勝利咧，除咗靠在座呢度好多位專家同埋訓練員嘅教導之外咧，良好嘅訓練環境同埋配套咧，同樣重要嘅。議會相信咧，培訓基地咧將會成為技能人才嘅搖籃。非常高興咧，我哋可以全力即係為提升香港建造業個技能技術咧，喺世界舞台上咧展現我哋嗰個呢啲啊。首先有個基地喺度，一定係可以集中資源先啦，等佢哋有一個好好嘅環境可以喺度練習，可以揾一啲比賽過嘅選手去親身去指導佢，去示範即時性去解答佢嘅問題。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對於一個比賽選手係一個好大嘅幫助。呢一年真係咁大個仔過得最開心又痛苦嘅一年。呢一年裏邊你做嘅嘢，可能喺你未來人生幾年或者之後，你都唔會再有咁寶貴嘅機會。所以我係非常之推介大家去參加呢個計劃。好多時比賽裏邊咧，好多係不可預見嘅嘢。呢啲咁嘅嘢發生嘅時候咧，我哋一定要有啲機制，或者有啲係佢心態處理嘅。咁呢度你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個經歷啊？嗰陣你哋學呢個語技巧運動心理學嗰陣咧，教咗個方法。而家最緊要做咩 ？Rest important now。你已經做錯嘅嘢，其實冇得翻轉頭。你要諗，你而家有嘅時限入邊，點樣可以喺 marking 度攞到最高分？呢樣嘢先係比賽而家最緊要嘅。咁我都希望我哋而家在座我哋準備參加選拔賽嘅年青人，職專訓練係一個更加好嘅前途嚟嘅，技能強國，技能強港。希望大家擁有呢個心，繼續向前奮鬥。